早晨，大家好，我係阿耶。咁樣今日想分享一個疑似差啲俾人打劫偷嘢嘅見證啦。咁早一兩個禮拜啦，咁我翻工嘅途中，咁其實咧我即係如果我係之前係有830嘅話咧，咁我一定會帶一啲耳機咁樣樣嘅。咁而家冇830之後，我就未必日日帶，有陣時可能會帶嚟照聽下詩歌，但係有陣時冇啦。咁啱嗰日咧，我就冇帶耳機嘅，咁我就落車啦，巴士，咁嗰條大街，但係後面一條街就係我公司，但係嗰條就已經係一條好橫街窄巷，冇乜人行嘅，即係可能2-3個人咁樣，小貓2-3隻，咁我就孭住個黑色背囊咁嘅，咁跟住咧行，即係落咗車，咁我就會轉入去一條即係唔似係路嘅路啦，因為得一個人行嘅啫咁跟住咧咁啱前面有隻好大嘅狗，應該銀狐犬嗰啲好大隻咁樣頂住我啦，咁啊跟住我啦，跟住後面咧就好似有個男人咁樣樣喎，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嗰隻狗行得好慢，咁我又唔趕時間，所以我就冇接隻狗要去行快啲嘅，咁啊佢又頂住咗我喺我前面咁樣，跟住後面我就突然間覺得點解好似俾人揞一揞我個背囊咁。初我以為佢都係即係諗住即係想行快啲啊咁樣樣，咁我就咁樣望一望，咁有個男人喎，咁我都冇懷疑嘅。隻狗一行開咗，咁我就都行得比較快嘅人嚟嘅，因為腳短咗個步伐要頻啊少少咁樣啦。咁我其實行幾步我就已經到公司門口噶啦已經。跟住我突然之間咧聽到好清脆嘅拉鏈聲喎咁我其實我嗰下我望向後面咧，嗰下我係問做咩事啊咁樣。我係問號嚟嘅，我疑問嚟，我真係唔知發生緊咩事。咁佢就冇出聲，佢舉高咗雙手就向前行咗去。咁我就覺得哇咩事咧？究竟點解有拉鏈聲？咁我望翻自己嘅背囊咧，俾人即係有條咁大嘅罅啦已經。咁我就諗緊唔通佢想幫我閂埋個拉鏈咁樣樣啦？跟住我嗰下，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啦。因為係啦，咁我咁大，但係諗下冇理由喎咁大個拉鏈喎，咁即係嗰個缺口係咁大，我冇理由咁論盡啦，咁大條。跟住之後我先至諗，唔通佢係想偷我嘢咁我就即刻抄銀包再。第二樣嘢亦都好驚唔見嘅就係我工作 pass，因為工作 pass 唔見咗要報警嘅咁樣，咁所以好驚。咁兩樣嘢都齊啦，咁跟住之後我就先至識驚啦開始。我話咁即係原來其實佢應該係想打劫喎咁樣，咁但係即係其實我嗰陣即係震緊啊開始，咁跟住就即係都感恩啦，因為後尾同即係弟兄姊妹講翻咁話，哇其實佢好在佢冇狼死喎，有啲可能再夾硬搶或者插我一刀啊咁樣樣，即係都會有知㗎嘛。咁所以咧即係感恩神係保護咗我啦。咁所以咧我就諗起一句金句啦，詩篇121章啦，耶和華要保護你免受一切的災害，他要保護你的性命。你出你入，耶和華要保護你，從今時直到永遠。所以咧，即係我哋都要好好保護自己嘅財物嘅，即係呢個我哋嘅本分，即係唔好着啲帶一啲打開咗仲要透明，方便人偷嘢個袋啦。咁我都冇咁樣做啦。咁但係有陣時我哋即係就算好似做幾多嘢咁樣樣，咁有陣時佢真係要偷你都係防不勝防，因為人生險惡，我哋又個個都人美心善咁樣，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有啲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得到啊！有陣時係真係要交俾神。咁啱亦都有諗到，即係咁啱就係我想講神係我哋嘅保障，我哋嘅高台。咁啱頭先首詩歌亦都真係呼應咗，所以我都好即係好相信神，亦都係想同大家講，就算我哋係做咗自己本分，但係其他我哋真係做唔到嘅時候，即係交俾神啦，佢唔會瞌眼瞓嘅。係啦，多謝大家。